哇！仲有隻大黃蜂喺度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又係我的神。今集帶大家嚟天水圍，最終目的地就係流浮山。我之前介紹過坪洲同埋大澳，今次介紹另一個假日好去處，正正就係流浮山啦。要去流浮山呢，就要搭西鐵去天水圍站，然之後轉港鐵巴士 K65，正正就係我眼前呢個巴士站啦。響搭巴士之前，麻煩未訂閱嘅朋友記得幫我訂閱，同埋俾個 like 支持下我，同埋睇埋啲廣告，非常感謝。大概10分鐘車程就嚟到流浮山啦。臘肉啊，臘腸啊，臘鴨係嘛？係啊，果皮，之後又有啲核桃，哇！有嘢食喎，蘿蔔絲，嗰個渣嘅20蚊。好似，哇！馬仔。同大澳一樣，應該都有啲又係蝦醬啊啲嘢。哇！我未研究啦。啊，花膠，不過都幾貴。惠州梅菜。哦，見到有大地魚粉同埋蝦醬，可能都係呢度嘅特產。不過同時我都見到唔屬於呢度嘅特產，例如某啲牌子嘅蠔油啊。不過都係少部分啫，大部分都係呢度嘅特產啊。好似呢度，即係你全部都係啦，啲金蠔都係要結冰啦。呢個啊，牛海灣啊，金蠔。呢間啦，豬肉丸、牛肉丸、打好好。哦，好。係啊，好好食。好好食。你影響可能好多觀眾中意睇。呢個係湯包。海星湯包。海星湯包，好靚喎啲海星，裝飾都得，唔係可以食。仲有果皮。蝦片都有，呢啲唔使整，好過食榮輝蝦片啦！呢啲20蚊一包，真蝦。哇！呢啲含泡嚟，蛋黃嚟喎，唔係含泡喎。加咩嘢啊？含泡嗰度。20蚊3個。有眉豆、綠豆，仲有紅棗。20蚊3個㗎嘛，20蚊乜都要啊，撈啲。要乜都要，紅棗蓉。紅棗蓉。20蚊你揀3個。我要紅棗蓉。要過呢個。紅棗蓉。呢個係咪雞屎藤？好啊。花生芝麻好食啲。幫你宣傳緊啦，拍緊。係啊，一定好食嘅。一定好食。一定好食。叮叮糖。哇！呢啲經典啊，不過簡體字太多啦。佢呢啲都係經典啦，呢啲麻糖夾餅都係經典嚟嘅。但係通常要即刻夾先好食嘅。皮蛋酥，蘿蔔茶果。我哋有試下。我哋次次拍嘢都食茶果，正唔正啊？係咪真材實料？蘿蔔啊嘛呢個。我覺得有啲鹹。太鹹。同埋好似唔係好覺有蘿蔔。哦。我可能啲蘿蔔加咗啲醬咧。哦。係濃味啲，冇我哋想象中嗰啲蘿蔔嗰啲感覺啊！呢個係紅棗茶果，好食好多啊！好香紅棗味啊！係，會唔會太甜啊？都還可以。還可以。呢個係雞屎藤嘅茶果，哇！佢咁樣㗎，一粒粒㗎。一粒粒啊，可以。雞屙屎咁。雞屎藤冇雞屎嘅。嗯，係啊，花生同芝麻㗎。係正常啊，唔係話。OK 啊。咁撚大條魚，好大條啊！我哋煮咗魚頭先嚟買翻啲嘢去煮。以為自己覺得，以為自己好型，前好拍撚住。
響螺。我哋睇下個海，蠔啊，啲蠔啊。或者你嗰陣時大霧咧，全部嘢都死晒。係啊，好手意啊！揾金行喎老細，買蠔豉啊係啊，叫咩話？我手意嘅意思，我哋想講，係啊。點解仲要紅？有冇許願？